呢啲仲唔係就係僆仔食嗰陣時嘅香蕉糕。大家好，我係朱 Sir 啊！今日呢條影片咧就會教大家整一款我哋香港人嘅集體回憶小食香蕉糕啦。咁香蕉糕咧上網咧亦都有好多款嘅做法嘅，有啲可能會係加粘米粉，跟住攞去蒸啊，定係攞去炒，亦都有啲做法咧可能會係原條香蕉咁樣打落去走去做嘅。咁嗰啲 recipe 咧都好食嘅。咁但係我今日演繹翻呢一個版本咧，就真正係我以前做嗰啲舊式餅店嗰陣時咧嗰啲做法。咁佢嘅做法咧係十分之簡單嘅啫。咁第一啦，佢哋肯定係唔會係打香蕉蓉落去噶啦。第一，因為佢個 food cost 高啦。第二咧就係因為你打完嗰啲香蕉蓉落去咧，個香蕉糕我哋要係擺室溫賣翻差唔多成2-3日噶嘛。你就係咁加啲香蕉蓉落去咧，嗰啲產品係好容易會變壞嘅。而且嗰啲香蕉蓉咧，佢啲纖維比較高啦。然之後你愛嚟做嗰條香蕉糕咧，你係做唔到嗰啲比較獨特啲煙韌韌嗰啲咁嘅口感嘅。第二啦，就係鋪頭嘅做法咧，佢通常係唔會點樣花時間走去又要糯米粉開煎米粉，然之後走去蒸㗎啦。因為以前鋪頭仔做咧，佢哋唔係做啲家庭式嘅份量嘛，佢哋一做係做成大盤咁樣去做嘅，所以佢個處理方法咧係會係更加快靚正嘅。咁而今次呢條影片咧，我演繹嘅就係我好細個僆仔嘅時期咧，喺嗰啲舊式餅店做香蕉糕嘅方法。咁我哋而家就睇下點做啦。Let's go！ 嗱，咁舊式餅店啦，嗰啲香蕉糕嘅材料咧，只係得4至5樣嘅啫。咁就大概係喺晒呢度噶啦。嗱，呢度有水啦，呢個有砂糖同埋油，我擺埋咗一齊。然之後呢度就係熟糕粉，你可以叫做熟糯粉，或者叫做熟糕粉，或者叫糕粉。總之簡單啲嚟講咧，即係已經熟咗嘅糯米粉。咁如果冇熟糕粉嘅朋友咧，可以直接開包糯米粉啦，開細火輕咁樣煮翻熟佢，你聞到少少麵粉嘅香味，咁就已經 OK 嘅啦。咁當然啦，如果係香港買材料方面嘅朋友，梗係直接買熟糕粉啦，炒都懶得炒噶啦。然之後好簡單，我哋淨係需要糖啦、油啦同埋水擺埋一齊煲滾佢。好嗱，咁大概1分鐘左右啦。呢度嗰啲嘢已經滾起晒啦。然之後咧，我哋就直接倒落去個熟糕粉度，然後開機攪滑佢就搞掂。咁香蕉味喺邊度嚟咧？咁就一定係嚟自香蕉油噶啦。咁而香蕉油咧，亦都有好多款嘅牌子選擇嘅。其實有啲咧，如果香蕉油你真係買唔啱牌子情況下咧，好老實食落去都幾天拿水味嘅。咁但係咧，如果你話參考用呢隻牌子嘅咧，其實佢個味道溫和好多嘅。嗱，咁我就嚟個近鏡俾大家參考啦。好，咁大概半分鐘至1分鐘左右，呢個熟糕粉撞好咗之後啦，跟住我哋就加埋香蕉油落去。咁你參考佢唔同牌子用嘅 gram 數都唔太一樣嘅，呢個你哋可以慢慢一路加落去，一路試味都可以嘅。跟住加埋香蕉油啦，開機撈勻搞掂，成個過程係好快啫，5分鐘都唔使完成㗎啦。噔噔。咁以前咧就冇咁知整戴手套嗰啲咁嘅嘢㗎啦。咁而家啲人啲衞生意識高咗啦。咁你參考都會台面噴翻啲消毒酒精咁抹翻乾淨佢，先至可以操作嘅。跟住台面我哋就整翻少少，都係用翻嗰啲熟糕粉啦。你係用嗰啲熟糕粉咧，先有嗰陣財喺度嘅。呢個啱啱打起咗個香蕉糕啦，咁我輕輕咁樣搓翻滑佢。嗱，咁樣搓翻滑佢。然後啦，咁其實暖暖地嗰時已經可以做噶啦，因為如果你攤得太凍咧，嚿嘢就會開始有啲硬啊，唔係咁好推。底同埋面都有足夠嘅熟糕粉啦，然之後我哋就碌長佢，
我哋碌幾下就飲一下粉，碌幾下就飲一下粉，確保佢唔會碌到佢薄晒嗰時先至嚟黐台。好，差唔多啦。咁我哋將呢塊皮咧碌到個厚度大概係5mm 左右啦，咁啊差唔多噶啦。然之後咁如果你要就係咁原味嘅，咁你咪就咁捲埋嚟咯。但係亦都有啲做法咧，佢會係中間有少少紅豆沙喺度嘅，咁就係豆沙香蕉糕啦。咁我自己個人就喜歡食豆沙味嘅香蕉糕嘅，咁所以呢度咧我就搽翻少少豆沙喺度。咁我哋超級薄咁樣搽層豆沙落去，咁就可以嘅啦。唔好太厚喎，因為太厚咧佢就會甜啦，同埋佢會搶咗嗰啲香蕉糕嗰陣味嘅，超薄可以嘅啦。咁我哋薄地啦，抿咗一層豆沙上之後，咁記得啦，我哋留翻啲大概一個手指位嘅空隙，我嚟做一個收口。然之後好簡單啦，我哋淨係將佢密集式咁樣捲翻落嚟就可以嘅啦。好，咁啊嚟到個收口位嗰度，我哋就輕輕揾個手掌心咁樣壓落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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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壓落去。好啊，咁啊基本嘅香蕉糕成型之後咧，然之後我哋淨係需要搓翻幼佢啫。咁因為我張台唔夠闊啦，呢度嘢頂住咗，我輕輕分開兩條嚟搓。好，咁我哋搓到個直徑啦，大概係2.5cm 至到3.5cm 左右就可以噶啦。咁視乎翻你哋需要嗰個粗度。好，好啦，咁完成咗之後咧，我哋就切一切翻啲頭頭尾尾，然後就裁翻你哋個人喜歡嘅大細，咁就已經可以噶啦。係，咁啊成個過程好老實，真係用唔到你15分鐘嘅啫。咁呢條香蕉糕已經係順利完成嘅啦。70年代香蕉糕嘅做法就係咁樣做嘅啦。呢個係好耐之前啲老師傅教我嘅。咁我入邊啦，
就有一圈一圈嗰啲豆沙啦。食落去煙煙韌韌，有淡淡地嘅香蕉嘅味道啊，香蕉香油嘅味道，同埋有少少豆沙增加個層次感。呢啲仲唔係我哋僆仔食嗰陣時嘅香蕉糕？好啦，咁啊影片嚟到最後啦，有呢個綜合小貼士嘅時間啦。第一就係片頭啱啱我已經有講過噶啦，如果大家係買唔到嗰啲熟糕粉嘅朋友咧，就直接開包糯米粉，輕輕咁樣炒一炒，細火炒咗10分鐘左右，炒熟啲麵粉就已經可以噶啦。咁第二就係呢個保質期咧，就係我哋可以擺室溫，大概係2至3日左右嘅啫，因為佢啲水分比較高啊，你唔可以擺室溫擺得太耐嘅。咁當然你話我擺雪櫃得唔得咧？得嘅，不過佢會變得好硬咁解嘅啫。第三就係啦，香蕉油落嗰個 gram 數咧，你真係要睇翻自己用啲乜嘢牌子先。如果你真係試翻呢個食譜嘅，你可以一開頭咧落少一半，跟住輕輕搣少少試下味先。咦，覺得唔夠味喎，先落埋有剩嗰一半都 OK 嘅。好啦，今次影片又分享到呢度啦，啱睇就攞去洗，唔啱睇就當免費洗啦。希望呢條70年代香蕉糕嘅做法嘅影片大家都喜歡睇啦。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最新嘅烹飪課程已經上傳到教室網頁啦，由甜品到曲奇餅、伴手禮、朱古力、叉燒包、無糖歐包等等，包羅萬有啊！快啲嚟挑選下你心儀嘅課程，我哋一齊開開心心整嘢食。